各位觀眾，試諗下，香港政府自1984年以嚟，整整42年，從來未試過為咗基建去動用保命用嘅外匯基金。但係喺2026年財政預算案，政府竟然破例一次過分2年轉撥1500億出嚟。呢1500億唔係用嚟派糖，而係一筆史無前例嘅一次性戰略投資，主力壓住咗喺一個地方北部都會區以及周邊嘅策略性基建。大家平時睇新聞可能覺得北都又係政府口號，又係起公屋，但係你錯啦。喺中央最新嘅15五規劃入面，北部都會區已經升格做國家戰略。呢300平方公里嘅土地背後牽涉緊中美科技戰、深圳嘅前途、香港50萬個新住宅單位嘅供應，當中大約60%係公營房屋，真正流入私人市場嘅私樓10幾20萬伙。究竟點解中央要極力推動深港融合？香港真係有潛力變做下一個矽谷，而呢50萬伙海量供應會唔會成為壓死香港樓價嘅終極天花板？定係會引發一場極端畸形大洗牌？今日呢條片，我同大家拆解呢場1500億嘅世紀豪賭。如果你手頭上有樓或者準備入市，諗住喺香港長遠發展，呢條片你一定要睇到最後。第一步棋，點解深圳急需香港？首先，我哋要跳出香港，喺國家嘅視角去睇，點解中央要硬夾同深圳、香港拉埋一齊，搞個深港創科融合？你可能會問，深圳科技咁勁，有華為、大疆、騰訊 GDP 高過香港，點解仲要香港幫手？答案好簡單，因為深圳遇到一個死結，基礎科研同國際封鎖。深圳最叻嘅係從1到100嘅應用同量產，但係要搞晶片、搞 AI 底層邏輯、搞新藥研發，即係從0到1嘅突破。深圳嘅底子唔夠。相反，香港雖然產業空心化多年，但係擁有5間世界排名頭100位嘅大學。香港嘅基礎科研實力係世界級嘅。更重要嘅係喺中美科技戰下，如果一個頂尖嘅外國科學家或者一間跨國科技巨頭想入中國，直接去深圳，佢哋會有顧忌，怕簽證麻煩，怕數據唔流通，甚至怕被制裁。但喺香港有一國兩制，有普通法，有資金同資訊自由。香港就係中國對抗西方科技封鎖嘅超級唞氣口。深圳同香港融合，就等於將深圳嘅製造大佬駁落香港呢部國際超級電腦度。咁就係點解中央一定要香港搞起北部都會區。第二步棋，1500億外匯基金點樣花？香港嘅第二增長曲線。既然係任務咁重要，香港政府就要大刀闊斧動用1500億外匯基金。呢筆錢其實係一筆戰略風投。1500億點分？100億去河套香港園區，專搞上游研發，吸引頂尖實驗室同初創。100億去新田科技城，搞中試同量產，等於幫研發成果落實。100億去洪水橋產業園，搞高端物流同低空經濟。仲有100億借俾大學起新校舍，剩低1000幾億就用嚟平整土地同起未來幾年嘅大型基建。大家唔好睇少1500億，政府係想用呢筆錢做藥引，撬動幾千億嘅私人資本。香港過去太依賴金融同地產，一加息或者股市冧，香港經濟就大傷元氣。北都嘅目標就係為香港創造一條第二增長曲線。官方估算過，單計新田科技城長遠全面運作之後，
預計每年可以為香港貢獻超過2500億 GDP， 創造30萬個創科高薪職位。雖然呢個係遠期目標，但係點解政府財政見底都要按咗副身家去買呢個未來？第三步棋，樓市4大殘酷真相，50萬伙引發極端畸形大洗牌。好啦，講到大家最關心嘅樓市，整個北都規劃預計會提供50萬個新住宅供應。呢個絕對唔係簡單嘅利好或者利淡，而係一場徹底嘅大洗牌。未來10幾年嘅香港樓市，你必須認清以下4大殘酷真相。呢50萬伙嘅持續供應就係全港大眾樓價嘅隱形天花板。新界外圍冇產業支撐嘅普通屋苑會被徹底剝離炒作屬性，回歸純粹嘅居住價值。以後再冇合埋眼買磚頭都賺嘅神話。另一邊廂，真正嘅傳統核心區，好似山頂南區、中半山、九龍站傳統名校網，供應係零增長甚至負增長。當北都變成大眾新城，傳統豪宅嘅稀缺性反而會被放大。佢哋嘅日價唔單止唔會收窄，反而會同大眾市場徹底脫鈎，咁就係極端嘅畸形分化。第二個真相，買家畫像大洗牌，新資金主導獨立行情。香港樓以前靠本地中產細換大，未來呢，動力將會變成新香港人同專才輸入，高才優才落嚟。佢哋買樓嘅邏輯同本地人有啲唔同，佢哋睇重高鐵站、睇重啟德或者新田呢啲新區域規劃，睇重同大灣區嘅連接度。洪水橋、古洞北呢啲核心板塊，隨時會被呢批新資金買起，成為跑贏大市嘅新一代藍籌屋苑區。第三個真相，從博升值變做收租邏輯。未來樓價爆升神話破滅，但大量專才同非本地大學生湧入，租務市場會極度火熱。未來買樓投資就等同買高息股，係玩收息邏輯。投資者會精算邊個屋苑嘅租金回報率跑贏定存，租務火熱同買賣平穩將會長期並存。第四個真相，真空期與歲成風險，大家要清醒，50萬伙係15到20年嘅長遠願景。未來3到5年，新區連地都未平整完，樓市短期仍然係睇息口同發展商手上嘅庫存，而且北都嘅房地產價值最終取決於創科龍頭有冇真係落戶。如果1500億撩動唔起產業得個吉，呢度只會淪為另一個缺乏高薪購買力嘅碎城。產業兌現度就係北都樓市嘅唯一試金石。不過換個角度睇，咁其實係香港人嘅福音。以前為咗一層樓透支3代人，全家逼住細單位嘅時代會慢慢過去。職住平衡嘅新格局反而會令普羅大眾住得起住得好。第四步棋，香港真係可以變做東方矽谷。講到呢度，一定有人問：香港搞創科講咗10幾年，最後咪又係變成地產項目？香港憑咩同美國矽谷比呢？我哋用真實數據講，矽谷研發投入佔 GDP 大約5.5%，主要靠海量私人 VC 創投。深圳研發投入佔 GDP 達到 6.46%， 全國數一數二。香港2024年數據研發投入佔 GDP 只有 1.13%， 仲要極度依賴政府出錢。冇錯，香港而家嘅創科規模同研發投入同矽谷甚至深圳比，依然有一大段距離。
但係香港嘅王牌唔係自己單打獨鬥，而係深港創科共同體。矽谷係純市場驅動，但深港創科集群係國家戰略加市場機制加國際資源嘅超級怪物。香港只需要做一件事，利用一國兩制嘅優勢，將全球最頂尖嘅科研人才、最精密嘅儀器，仲有國際資本吸入嚟，然後將研發成果掉過河，交俾深圳同大灣區去量產。只要呢個香港研發、深圳製造、全球融資與銷售嘅閉環打得通，去到2035年呢個深港科創集群嘅經濟總量，絕對有實力去挑戰矽谷嘅地位。總結一句話，北部都會區唔係一個普通嘅地產項目，而係香港未來50年嘅地運所在。1500億外匯基金嘅投入，代表住破釜沉舟嘅決心；50萬伙嘅房屋供應，代表住重塑社會階梯嘅希望。深港融合代表住香港由超級聯繫人正式升級做超級增值人。呢一條路一定唔易行，當中有地緣政治嘅風險，有官僚體系嘅效率考量，亦有吸引私人資本嘅挑戰。但係面對傳統優勢退色，香港已經無路可退，非贏不可。你覺得北部都會區會變成東方矽谷定係另一個瑞城？覺得係矽谷嘅打個1字，覺得係瑞城嘅打個2字。有其他睇法喺留言詳細啲講，記得打開小鈴鐺。